係非常之高質。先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先。360度零死角超顯瘦嘅套裝嚟嘅，呢、個 OK 冇難度，最重要呢個款真係17角，好多靚靚，無論你細碼、中碼、大碼身形嚟着呢一套嘢係瘦你兩寸，你唔着瘦自己你唔好買，講真嘅，一個任何身形細中大都着得嚟。OK 咁啊佢係點樣咧？上身再加半截裙，咁啊最重要咧個布料咧係一個好挺身嚇，有挺身，仲要係透氣嘅西裝布料啊，係挺身，但係唔殘唔需要燙㗎，因為挺身嘅布料好正㗎。因為佢有一種挺嘅感覺，有個立體感，所有嘢都會幫你真係修飾晒，唔似嗰啲針織布折嚟折去嗰啲嘅 OK。咁同埋咧，大家欣賞下佢呢件 top 啊，上面呢一件，其實佢個比例咧就係上三下七，呢個係一個黃金比例嚟嘅。你成套咁樣着出嚟咧，成個人咧都會顯一個修長效果，同埋顯到對腳咧即刻又係長兩寸。嗱，如果件衫做啲長嚟嗰啲闊嚟咧，你就個人矮咗嘅。所以呢一個咧，佢件衫做得好好，佢唔太長，亦都唔太短，啱啱好個比例。咁咧，然後我都係幾中意呢個小飛袖啦，突出嚟做翻啲屈服，咁啊可以遮遮手臂，同埋咧佢咧。左右有兩個架袋，呢兩個架袋好緊要啊，遮咗嗰條腰嗰個一嚿位㗎。同埋點解咁多靚着呢件衫會瘦？嗱，我鬆開成條繩嘅，但係件衫本身咧其實咁闊身嘅，係啦。咁咧佢真係全靠呢一個咧左右兩個繩做一個收腰位，輕輕 OK。咁我就輕輕咁樣索一索啦 OK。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咧皺皺感，係啦，將啲皺皺褪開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個衫腳咧係有一個 waffle 邊喺度，條腰收咗落去，跟住有個 waffle，拎嚟做咩啊？遮兩邊嘅蒲嗰位，遮埋輕輕個肚腩。咁呢一件衫咧，平時我哋好似有齋一件衫買，但係平時你單着咧拎嚟着牛仔褲咧都已經勁爆。咁呢件衫咧佢係前中拉鏈，係咪？你拉晒根本就當一件 top，其實你打開咧係可以當一件外套着。好多靚靚咧，基本上入面襯件背心或者襯件短袖 T， 呢個打開當外套着都絕對冇問題。而條裙咧係一個裙擺型好闊嘅。得嚟 ，OK 得嚟，佢咧係會前腹幫大家即係有個搭位啦，擠肚腩之餘咧，後腹係橡筋，係拉到咁闊嘅可以。所以我話點解細中大碼都啱就係咁解啦，可以拉到咁闊。咁咧所以呢個裙咧一定要配合呢件上身短得嚟收腰嘅上身，再一個散嘅裙擺出嚟，個效果就靚好多。而且咧呢條裙左右一定有裙袋㗎啦，係啦，無論你翻工再去街咧，呢個裙袋咧夠晒衫啊，即係你袋乜都得啦。OK， 咁啊如果唔中意襯衫，你總之輕輕拉晒，拉少少 ，OK， 就咁樣已經行得出街㗎啦。呢個係非常高質，由於佢真係成為我哋鋪頭超級好賣款，所以 ready 呢個直播之前3隻色提色翻晒現貨俾大家。嗱，呢個軍綠色咧係第一名啊，第二名係色，第三名黑色啊，黑色都係超顯瘦。係啦，買咗黑色咧，你基本上咧你着幾年都得㗎，唔會 out 㗎。OK，不過特別色就係我而家身上同埋綠色呢個啊，咁啊